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到西貢亞龍呢個頻道啊！今日介紹一個上複式。我見呢個積咧，睇咗咁多樓咧，呢個積係靚嘅，真係好少有。4個套房啊，連埋工人房4個套房嗱，欣賞一下。呢度咧就私隱度極高啦，因為係4面單邊啦、3上田啦、職業式熱水爐啦。咁啊，步行去西貢市中心咧，講緊係7至10分鐘啦，係啊。咁啊，車差唔多泊到門口㗎啦。呢啲積咧好少有嗱，見到個露台140尺。嗱，呢度基本上你換衫都唔使落窗簾布啦，夠晒私隱度高。嗱，介紹下呢個先啦。嗱，呢個超級大廳啦，好光猛。咁我為咗拍攝咧，我就開咗燈嘅啫。其實呢間屋就可以唔開燈㗎。嗱，呢個內廁樓梯啦，咁一貫嘅都係有個客廁啦。係啦，嗱，見到職業式熱水爐啦。咁我睇睇個廚房，廚房好市正。咁啊用西式嘅一個石油氣嘅煮食爐啦，你見到係4頭㗎啦。咁呢啲有埋焗爐㗎啦。呢度夠細位擺雪櫃啦、洗衣機啦，佢標煙晒㗎呢位，咁你只要買翻嚟就 OK 㗎啦。睇睇個工人套房啦，姐姐房都 OK 㗎，職業式熱水爐，長沖長有。呢啲盤好少有，咁啊上去睇下個積啦。嗱，4房真係好用嘅。咁啊業主要求咧就唔可以養貓狗嘅，係啦，小朋友例外啊。好，我哋睇睇個積啦。嗱，呢個4房嘅威力啊，間房都好大，因為個積揀得靚。呢度出到露台啦，租金32,000。嗱，呢盞燈就燒咗。嗱，其中呢度又係其中1個套房啊。再睇呢度又有一個套房，4個套房，連埋工人房。睇埋個浴室啦。啲房係幾大間嘅。好平均，咁啊主人房啊梗係再大啲啦。開積開得靚呢個，主人房仲有個衣帽間，係啦，有個 walk-in closet。呢度有主人房，呢個我欣賞嘅，因為通常啲主人房咧都冇浴缸啊，係呢個浴缸，係啦，真係好少，除非你好大嗰啲咯。咁一般上複式都好多都冇浴缸，或者單層嗰啲咯。呢度都有露台啦，140尺露台啦，超好用啦呢個。咁面向就東南。嗱，呢個係嗰個主人套房啦。好，我哋上去睇天台啦。呢個要盡快睇啦，因為好快會租出嘅啦。其實呢度咧仲可以做多間姐姐房嘅，即係如果你有多工人咧，或者我哋擺下嘢。睇睇咧，嗱，呢度就望住馬鞍山啦。咁後邊就真係馬鞍山嚟㗎啦，背山面海啊，正式係啦，私隱度極高。如果你啱咧，呢啲可以清走嘅，最緊要啱心水。嗱，呢度就係西貢市中心啦，麥當勞啦，所以步行出好近嘅啫。車位都係泊附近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32,000蚊，1400尺，4個套房，多謝晒。